我喺呢一度咁耐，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超過差唔多2年時間冇返過屋企，冇見過屋企人。呢邊過嚟讀書或者過嚟玩啊、揾工啊咁樣。我自己就覺得呢邊係仲未搞掂嘅。Hello， 歡迎收睇廣東話說德國。我而家咧就喺屋企附近嘅公園，係啦，趁而家有少少太陽，仲未天黑嘅情況咧，咁我就去我身後嘅呢一個 cafe 度買杯咖啡。咁就有少少掛住以前旅行嗰種感覺，而且就係即係放長假嘅時候可以返屋企探屋企人，可以食嘢，探返以前嘅朋友。咁而家就係冇咗呢件事，同埋喺德國嘅朋友本身係少啲嘅。好搞笑，呢個係唔好喺呢一度屙尿嘅生活啦。咁就好多朋友就問我呢邊歐洲搞掂未啊？好想過嚟呢邊過嚟讀書或者過嚟玩啊、揾工啊咁樣。即係好多嘅，我自己就覺得呢邊係仲未搞掂嘅。咁雖然已經係有好多嘅疫苗係已經接種咗，同埋咁歐洲咧，其實就係仲係有好多個國家咧，仲係 lock down 緊啦。咁我哋嘅夜晚咧又有個宵禁，就係9點鐘，夜晚9點鐘開始到凌晨5點鐘咧係唔準出街嘅。咁但係呢件事又唔會影響我啦，咁我就習慣咗差唔多9點都唔會出街啦。天氣咁凍，我記得啱啱開始爆發疫情嘅頭半年咧，我係淨係網上 take order， 就係網上買晒我嘅煮餸嘅嘢嘅。咁我而家咧就開始慢慢就去返超級市場買嘢啦，咁就揀一啲少人啲嘅時間啦。咁但係咧，我盡量咧都唔會再去百貨公司或者電器鋪買我要買嘅嘢噶啦。我所有嘢咧都係 Amazon 或者係 eBay 就買晒嘅。咁所以咧，消費模式第一就變咗啦，而工作模式唔同咗啦，就係留喺屋企度 work from home 啦。有好多 Berlin 嘅 startup company 咧，佢哋就係經唔起呢個疫情嘅關係咧，佢哋就要執笠啦。因為 Berlin 本身就係一個 startup 嘅 city， 就好多 IT 嘅朋友咧，佢哋都會喺度開鋪頭、開公司，咁佢哋就會喺一啲 startup 嘅 buildings 嗰度咧就會租一個單位咧去開公司嘅，但係佢哋全部都經唔起考驗，咁就被逼就要好平嘅價錢去賣晒佢哋嗰啲台等等，咁我就執到好多平貨啦，好似唔知大概40-50歐就有一張非常之靚嘅工作寫字樓台。同你講，我今1年我基本上係冇享受過任何 staycation 嘅機會，因為德國係由2020年開始，上年開始嘅11月啦，一過咗夏天之後嘅11月咧，就已經 lock down 到而家4月，仲話去到4月18號都仲繼續 lock down。我哋係冇得去餐廳食飯，酒店唔可以開。我連 Airbnb 諗住話去另一個城市，譬如話去住個單位啦，咁基本上咧都係唔可以嘅。你可以坐火車去其他城市，但係你淨係可以去探你嘅屋企人或者探朋友，咁就住人哋屋企，就係唔可以以消費模式咁樣去以旅行身份去其他地方度住酒店咯。咁所以咧，我係享受唔到咩叫做 staycation 啊。仲有就係讀書嘅朋友咧，係其實最慘嘅今年，因為咧學校係唔開啊嘛，大學唔開。咁所以咧，大部分嘅學生咧只可以喺屋企度開 Zoom meeting 上課。咁你冇得同同學去討論，你有咩問題你又唔可以直接放學同老師去講嘅話，其實係對於學生嚟講係非常之唔公平。所以今年如果想嚟德國讀書嘅朋友，真係可能話下一年 catch up 唔到嘅話，即係可能 miss 咗今年嘅 deadline， 下年嚟唔到德國嘅話都唔使灰心，因為我覺得下一年嘅學校可能都未搞得掂嘅話，咁就再等隔一年嚟都唔使太急嘅。咁可能話下一年嚟就先讀咗個語言班先啦，咁但係就唔使咁急話一定要下一年就嚟讀大學或者碩士，可能下一年嚟讀咗個語言先。冇得去 fitness studio， 冇得去做運動，
我以前咧就會去參加好多嗰啲叫做咩瑜伽班啊，或者係嗰啲課外活動啊。今年就全部都取消啦，就唔可以做啦，就只可以做喺電腦上面上嗰啲 Zoom meeting 啦。呢度嘅風氣唔係咁好，大家個心情都唔係太好，就希望再過多2個月咧，夏天嘅時候咧，咁就可能係去減低呢一個感染人數嘅話咧，我諗可能政府就會開返餐廳或者係酒店業，咁我哋又可以去做返一啲 staycation。咁唯一嘅好處就係呢一度嘅大自然依然都仲有好多啦，就係我而家呢個公園，咁就得閒出嚟散下步。如果有太陽嘅話，咁呢一度唔係太凍。咁到底我仲會唔會想留喺呢一度繼續去居留，跟住去直至攞到永居權呢？咁其實我又會想話喺呢一度攞一個永居權嘅原因就係，我始終都會覺得呢一個地方係比較安全，同埋比較適合老人家住咯。即係雖然話我而家都仲係好後生，仲有大把時間機會去探索世界唔同嘅地方。咁我自己又覺得，我之前已經去過英國、去過法國，同埋我自己唔係太鍾意美國嘅關係，係因為美國實在太大，同埋加拿大啊嗰啲地方，我自己覺得去旅行我會覺得 OK， 但我唔係太鍾意佢哋嗰種生活模式。我會比較鍾意歐洲呢一種，即係細少少之餘，同埋佢比較方便嘅就係國與國之間啦。咁就可能坐個火車或者揸個車2-3個鐘咧，就已經可以去到完全係另一個文化嘅地方。咁我就比較鍾意呢一點。咁而德國就係處於喺歐洲大陸嘅中間啦。咁去旅行啊，或者係去轉換環境、去搬屋嘅，搬去另一個國家都係比較方便。只要轉一轉嚟嘅地址嘅話，其實成個歐洲就已經係好似一個國家咁樣。我就比較鍾意呢一點咯。咁所以都係我當初揀咁多個國家、咁多個選項之中揀咗德國嚟做定居嘅原因。咁當然啦，如果有更好嘅選擇，譬如話將來有機會可以返去亞洲，甚至係東南亞，或者係去非洲又好，有一個理由、有一個原因嘅話，我都會上去嘗試。德國咧，其實就算係外國人咧，都係可以買土地，買咗嗰塊土地咧，其實已經係屬於你㗎啦，佢就唔會收返，同埋升值潛力比較高咯。尤其是今一年咧，佢嘅咁嘅經濟環境，我諗有好多嘅亞洲人，甚至中國嘅財團應該已經係虎視眈眈咁樣去嚟歐洲度買晒佢嘅產業㗎啦。咁所以我自己都喺度睇緊有啲咩可以做投資。咁所以歐洲養老其實係唔錯嘅，同埋佢對於老人家嗰種福利係好好。即係可能話工作嘅時間咧，稅收同埋出去嘅錢係比較多。咁但係到你老嘅時候，我見到有好多個老人家咧，其實佢哋基本上每一日都去旅行，甚至呢一度有好多嗰啲叫做咩養老院啊，或者係嗰啲 SPA 啊，其實就好似係喺日本咁舒服咯。咁所以我就奉勸大家，如果你哋係想嚟歐洲度生活，或者係想嚟留學嘅話咧，就千祈唔好諗咁多。其實你最主要諗嘅就係自己嘅可能性，同埋自己夠唔夠錢過嚟呢一邊。係啦，即係首先淨係處理好自己有冇錢啦，屋企人俾唔俾你嚟啦。咁其實呢2樣就已經夠㗎啦。即係唔好諗咁多其餘嘅嘢，因為你諗一諗又1年，諗一諗又第2年，咁你之後就唔會做呢件事嘅話，其實你只不過係嘥緊自己時間去思考咯。所以我當初都係因為點解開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原因，就係因為除咗 YouTube channel 可以成為咗我另外一個副業啦，同埋我一個 hobby 嘅。咁我本身開 YouTube channel 咧，其實我係想拍一啲旅遊方面嘅片啦，或者文化交換嘅片嘅。咁就發現咗 lockdown 呢個問題，咁我就唔可以去旅行。
咁所以我就將呢個 channel 嗰個主旨咧就變成咗分享生活同埋分享心得。咁但係我發現到就有好多個朋友就覺得我個片就好有好有用，同埋可以幫助佢更加了解德國嘅生活嘅，咁我都好開心。咁所以我就將呢一樣嘢變成咗我繼續拍分享心得嘅片嘅動力啦。俾自己嘅動力就係我有一個新嘅 idea， 覺得呢個 idea 係唔會破壞到其他人，又唔會破壞到我自己向前進嘅嘢嘅話咧，咁我就一定會去做咯。咁但係我而家就係咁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可以喺 IG 或者係YouTube 嗰度留言話俾我聽。有時候咧，我見到有好多朋友都會喺 Facebook 留言俾我，但係唔好意思嘅就係咧，有時候我 Facebook 好少 check 㗎。我而家好少用 Facebook，Instagram 其實我都會睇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 Instagram inbox 我。